哇！呢個島叫咩名啊？希臘嘅咩島啊 ？Paros 啊！呢個島我哋第一次嚟，就喺Mykonos 嘅40幾公里外面嘅島。我哋喺度住1個禮拜。我哋酒店喺側邊，呢就係酒店嚟㗎啦。全部酒店都係喺海邊。方便啊！我哋酒店就行落去100米。係咯，好方便啊！呢啲餐廳。一行出嚟就已經係沙灘。咁呢啲餐廳 OK 嘅，咁係應該係冇 Mykonos 咁貴咯，冇咁掠水。但係當然啦，呢度歐洲點會唔掠水啊？好合理嘅。好，我哋去準備飲水，啲水太靚啦，呢度都想跳落去。